咁啊講嘢。點解啊？好似卡通嗰啲寵物咧喺度講緊嘢咁樣咯。上海話幾得意㗎，係啊即係你聽得多嘅話咧。寧波話仲得意啊！其實係啊，係啊因為我媽咪佢本身係寧波人，哦係啊，咁變咗去寧波咧，真係好似唱歌咁樣講出嚟啊！哈哈。係啊，咁啊Suki 咧，你嘅國語係點㗎？我嘅國語咧，因為本身我真係一個好香港人嘅香港人，咁我學都係不停都係同朋友講嘅啫，咁就仲未有啲朋友係外地人啦，即係譬如國內。你有冇遇過啲好俊俏？你知而家台灣好多好俊俏，我哋內地都好多俊俏嘅男士咁啊。好慘喎，未識到。識咗咪可以練介紹啲俾習多啲我啦，識咗咪可以練係要習多啲。係練習多啲，咁我就即係好普通啦，好普通嘅普通話啦，真係。 OK，我咧就係其實我唔喺香港出世啦，咁我喺內地出世嘅，係咁我就由細到大咧就即係我本身個地方咧就係開平，咁係講開平話嘅，係好搞笑嘅。開平即係同國語好唔同咯，又唔同係台山話嚟嘅，開平話就係台山話。 OK，咁我就識晒啲開平話啦，係咁但係去到咁上堂嘅時候咧就用國語嘅，係咁所以由細細個開始都學國語噶啦。 OK 咁去到13歲我就嚟咗香港啦，咁就嚟咗香港都10幾年啦。咁所以即係本身我有個底，係咁你話要我 pick up 翻咧係唔難嘅，係但係嚟咗香港之後就少啲機會用咯。少講咗。係啊，但係呢段時間先至話多翻少少機會用咯。但係即係而家講翻都係流利嘅。係可以 pick up 翻嘅，好快。係啦 OK，咁但係譬如你三個嚟，咁會唔會諗住啊？而家都係要一齊去進攻呢個內地市場，咁我所以去特登上堂，或者每個禮拜花幾個鐘頭去學普通話咁樣咧？睇台劇咯，睇係台劇。啊，煲台劇嚟學國語咯，最快嘅方法就係。你睇緊邊套啊？咁最近啱啱睇完長轉角遇到愛咯，轉角遇到係啊，我哋公 OK 司有份有份投資嘅。哦係啊，OK。咁其實 Freeze 嚟緊會唔會有機會拍劇咧？劇就未會啦，因為劇係需要好長嘅時間啦。係啊咁我哋主要都係想做好唱片方面啦。咁但係電影就會嘗試下嘅。係啊，係啦即係已經都有啲嚟緊決定咗嘅。係啊，係啊之前咧好好啊就有分別個別去拍戲啦。咁係但係咧就嚟緊啦，就會3個一齊拍一套電影嘅。 OK，啊咁好期待呢套電影嘅演出啦。咁有啲 joiner 咧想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喎，先同大位讀者傾下偈先。Hello，你叫咩名啊？李嘉誠啊，李嘉誠，我見到你個熒光幕係。好勁啊！你係咪特登要暗啲你塊面，因為驚有人嚟突襲你咁樣啊？有啲驚啦，第一次咁樣上鏡。哦，我想問，其實你哋出道咁耐啦，就負面新聞有咁耐，咁譬如好似新地咁啦，就幫你哋做咗咁多負面新聞，咁樣最近有湯盈盈嗰單嘢啦，咁多負面新聞，咁其實你哋會唔會有啲咩方法去改善呢啲嘅負面新聞咁咧？哦，其實湯盈盈呢單嘢咧就真係一個誤會嚟嘅。咁係因為個記者當時佢問我哋咧都問得好模糊嘅，咁佢就因為我哋嗰日好忙啦，做緊 annual dinner 啦，自己公司嘅，咁變咗我哋就完全唔知有呢件事發生，咁佢就略略只係提過下咁樣話湯盈盈俾人打喎，咁你哋驚唔驚你哋出到街會俾人打㗎？咁啊問咗我哋一個咁樣嘅問題，咁而我哋嗰一刻就會以自己嘅心態去係啦，就係答咯自己嘅心態咯，就係話唔會咁都唔會得罪人，都唔會俾人打嘅。即係其實我哋嗰一刻係完全冇去諗過話會影射到人哋，有冇咯？完全係一個誤會嚟嘅。但係經過嗰次之係啦後，我哋都會加倍再小心啲。係啦，講嘢會係謹慎少少咁樣真係咯。咁啊，其實佢頭先講咗一個重點，就係其實湯盈盈嘅 case 咧，更加會令到人哋覺得，誒 Freeze 係咪真係好中意去講是非啊？或者係可能係即係專係去諗啲嘢，係隨住個時代去製造新聞嘅話題性咧？因為其實之前都有發生過你話你哋去講 Stephy 或者 Ella 嘅事件咧。其實嗰一次嘅嗰件事係點樣發生嘅咧？嗰次就完全係謬論添啦，係啊完全係唔止係斷章取義嘅，係完全嗰個雜誌係老作。係完全入邊嗰啲內容係老作，即係佢會用翻我哋稱讚人哋嘅詞語嚟話我哋踩佢哋咯，係即係其實係完全180度扭曲咗嘅。咁其實都幾嬲。其實最終一件事，佢哋約你係去做訪問，係想訪問你哋啲咩嘢嘅咧？
即係最初嗰陣時諗嘅個概念係講啲咩嘢㗎？其實當初係真係貨話訪問相啊，係一啲好靚女相啊，即係一出到嚟咁樣，我哋都愕然，係啦，愕然咗嘅。咁結果去到現場，佢問咗你啲咩問題咧？即係現場嘅情況。即係問下我哋對於阿 Stephy 啊，佢 Teresa 嗰啲個感覺。咁我哋就話覺得 Teresa 都佢好清純啊，咁樣係咯。咁佢就寫咗話我哋話佢扮清純。OK， 完全係兩樣嘢。咁但係如果係阿 Stephy 嗰 part 咧，Stephy 嗰 part 其實都幾敏感啦，嗰排佢開音樂會啦，咁亦都有俾傳媒話佢走音嘅事件啦。咁但係亦都有話你哋覺得佢走音啦。咁其實即係佢哋咁樣寫法。其實你哋嗰時嗰個答案或者演繹方法係佢點樣去扭曲咗件事咧？即係我哋而家要去翻案發現場嚇，去翻案發現場啦。咁等我哋 Freeze 重新再解構一下呢件事嘅真相嘅。其實係只係我哋講咗話，如果真係走音嘅話，我哋覺得即係冇乜大不了咯。即係我哋自己都會走音。係。想當年有好多勁嘅歌手都會，咁冇問題㗎。即係人人都會有犯錯嘅時候，但係我哋會支持 Stephy 咯。咁講。同埋我記得個記者問我哋中唔中意佢，覺得佢會為人點。係。咁我話其實佢個形象都好好啊，好靚，好清純，我哋都好中意。係。即係佢反而可以將件事話我哋話佢笑佢啊，係啊嗰啲咯，係啊。即係其實係去到嘅時候係有，即係你基本上佢問你嘅問題方法係都係正常咁問法。係啊。但係到你哋佢寫翻出嚟嘅時候就變咗件事。冇錯，係變晒嘅。即係都係有抽你啲字，但係寫係好少寫嘢，可能我唔知佢扮緊寫定咩，佢完全錄音都冇，錄音都冇，但係好耐嘅喎嗰房。OK，可能佢自己心目中已經諗定咗點樣去做。OK，咁好啦，到除咗 Stephy 之外啦，另外亦都即係頭先亦都講咗有Teresa 個 part 啦，另外仲有嗰個好多人講嘅就係何韻詩個 part 啊！哇，嗰個直情係完全係搞笑。嗰 part 係點樣演變而成嘅咧？我哋去翻案發現場啦，係點樣演變而成嘅咧？佢係話我話佢鹹濕啊嘛，但係其實當日我哋係零交流㗎。係啊係啊。咁同你先埋點樣零交流？你何韻詩零交流啊？因為其實大家都喺度做緊嘢，好忙同台係啊。咁就真係好急嘅，我哋去到都係啱啱好嘅啫。咁即係hello 咁樣幾件咁樣見到嘅啫。之後上到台都係企唔同位置。係啊。咁之後其實我係冇同記者講過何韻詩啲乜嘢嘅。係。咁唔知點解將嗰個相仲要好搞笑嘅一樣嘢，將我同佢個名調轉咗咯，指佢係石永妮咯。OK。係啊。即係其實嗰件事就根本上係連佢問都冇問過關於何韻詩嘅嘢，係啦，亦都冇任何嘢可以抽到出嚟講。嗰啲人都冇問過，係啦，係啊。OK，咁即係成件事，即係其實有一部分就係佢抽啲字出嚟用啦，亦都有部分咧就係作古仔咁寫出嚟嘅。Hello，係 Hello，三位靚女，你好，你好，係你 Hello。David 有啲咩嘢想問啊？係啊，3條咁多，我逐條聽下先。有關於近來咧啲是非非咧，你哋有冇意思喺農曆新年期間咧就去啲廟宇度拜下神咧？去防止是非發生都好喎，都好啊！呢個提議幾好啊，係啊。拜咩神可以防止是非啊？我都好想知。但係我覺得黃大仙啦，黃大仙啊！會我每一年都會去黃大仙。我諗我哋會祈下福啦，又唔係話真係特登去打小人啊，或者係整走啲是非咁樣嘅。係啦，都攞個安心啊。同埋始終娛樂圈就係是非圈，咁啊係一個離唔開嘅地方，離唔開㗎啦，永遠都只不過點樣可以減少嗰個傷害性嘅啫。冇錯。係啊，咁你嘅第二條問題係咩啊，David？農曆新年期間，你哋有冇計劃去邊度揾真銀呢？有啦，有啊，公司已經幫我哋安排。唔係計劃咁簡單，係已經有晒有 schedule 喺度。會有啲咩做啊？同大家分享下得唔得？咁我哋會去澳門啦。哇，係啦，澳門都係唱人哋啲 annual dinner。應該好高 pay 㗎咯，會唔會順便好開心？OK，順便做埋啲娛樂下咧，即係嗰啲即係去賭場咁樣玩下咧。哦，係啊。但係
咪住先，我覺得新年，我覺得應該問我哋嘅老闆拎利是先，咁係發咗第一件事啦，係啦，攞完利是先至可能試下去賭場嗰度試一係攞利是先有錢㗎嘛，係啦，梗係啦。係。 OK，咁 David 第三條問題係咩嘢啊？第三條咧，頭先聽你講，你又話最中意煮嘢食啊。咁你嗱，你唔好介意話，我就3個嚟講，邊個煮嘢最靚，邊個煮得最裸咧？咩叫煮得最靚最靚？你先係煮嘢食嘅姿態最靚啊，定係佢哋煮出嚟香味啊？色香味，我哋3個咁靚咧。即係我哋三個靚女咁靚咧，我最差㗎啦。個味咧就應該係 Ellie 會比較好啲，因為佢真係去讀過呢個學廚啊，學咗2年嘅，係啦，2年啊，係啦。咁外表我可能我會係因為佢整心形肉餅，係煮俾邊個食先？爹哋一段時間去整個形狀係啊，我會花多啲時間喺個個外表嗰度，係。咁我就學嘅唔多，但係煮嚟煮去都係嗰幾款，咁可能我係最差嗰個。公仔麵啦，唔係，其實即係唔使煮啦，中餐啦喎。其實我並唔係。